位鄧太咧啱啱打俾我哋，就剛啱我哋猛鬼旅行團咧播緊嗰條片，佢個9分鐘片嘅時候咧，佢可以喺條片入邊睇到一啲靈體嘅存在。哇！鄧太，雷生，鄧太你好，你好。嗱，頭先喺我哋嘅節目嘅頭 part 嘅時候，我哋就播一條喺我哋上個禮拜猛鬼旅行團去到青山公路嗰個別墅入邊拍嘅一條片入邊咧，你睇到一啲靈體係嘛？係啊。啲靈體係點樣呈現喺你眼前啊？佢咧就係你哋去1樓咧，已經係有少少嘢㗎啦。呢個係間10號。你要撳翻去傾。咁咧你我睇到你哋落咧，你落咗去嗰度咧，跟住你咪話你可唔可以俾多個電筒我咧？係。就喺2樓嗰度啊，即係樓上2樓啊，即係紅色樓梯上邊嗰度啊。就有一班我歸咗，我叫嗰啲就叫做係眾生啦。係。就望落嚟咯。即係而家熒光幕嘅左手邊上邊。係啊，嗰度係啊。佢哋都望緊落嚟啊！係啊！哇！我啲起雞皮喎！同我對望呀，嗱，同我對望。嚇！同你對望。真係好惡佢哋。而家望唔望到啊？望到。望到。望到。位邊個位啊？窗個位啊？咧嗱門口位啦，呢個係咪啊？你個電筒上邊，你個對電筒上邊。我個電筒上邊。嚇！有幾多個啊？唔係呢邊嗰邊，紅色樓紅色嘅鐵欄啦。嗰邊。嗱，你入去嗰個間嗰個上邊啊。嚇！嗰度咯。OK， 有幾多個到啊？都有成7、8個㗎。嗰啲形相係點樣㗎？形相咧有2、3個咧，好似就好惡嘅。咁其他嗰啲咧就好驚嘅。有2、3個好惡嘅。嚇。係男性定係女性嚟嘅？係男人嚟嘅。男性係個年代大概係咩年代嘅咧？年代咧好似我哋即係我哋啲人咁樣咯。都係現代嘅人嚟嘅。係現代人嚟嘅。嚇。就有啲咧就透明咁樣嘅。係。你睇到佢哋嘅服飾嘅？係啊。睇到佢哋五官嘅？睇到嘅。